老豆，你明知我唔中意翻嚟串噶啦，你做咩拉我翻嚟飲喜酒啫？我今日約咗啲 friend 啊，今日係你阿二叔公個孫結婚，帶你翻嚟祠堂見識下啊嘛，順便見下啲同村嘅叔伯兄弟啊。結婚點解唔喺酒店擺啊？有啲咁噏噏嘅祠堂擺咩噏噏啊？呢間祠堂百幾年噶啦，你以為咩人都喺祠堂擺啊？有大事仲係同村人先可以擺嘅，喺祠堂擺翻102位，都唔知幾架勢堂啊！成條村睇你頭啊！啲人又幾多下喎，好似趁墟咁。喺祠堂中熱鬧啊嘛，有啲係同村兄弟，有啲係隔離村兄弟，有啲神清外國得翻嚟啊！老豆，嗰個阿婆封得50蚊，嗌4、5個孫過去食。有啲離譜喎！呢啲嘢講心意啫嘛，有乜所謂啫？有就封多啲，冇就封少啲。再加上老人家又揾唔到咩錢，老人家唔封得啊！就算你有成億身家，翻嚟祠堂都咁高咁大嘅咋。老豆，嗰塊碑刻咗咁多人名，仲寫低數字喺度，做咩㗎？呢個係以前啲長輩捐錢起祠堂嘅，到時你有錢捐大筆嘅話，上邊刻你嘅名啊，都唔知幾把炮啊！唔好講咁多，快啲幫手啦！幫咩手啊？唔係等食飯就得啦咩？呢度個個同村你都要幫手㗎。你睇叔伯兄弟有燜鴨毛嘅，有斬雞嘅，有切菜嘅，有炒餸嘅。你而家幫人哋，人哋第時幫翻你啫嘛。咁點解嗰班人坐晒喺度打牌唔幫手啊？嗰啲係大肚婆同老人家嚟嘅，你睇唔到啊？嗰啲老人家以前咪咁過嚟，咁去斬雞咯，反正都幾好玩。想創你啊！你老豆我細細個從擺台擺凳起，擺咗4、5年先可以斬雞，差唔多成10年先入廚房。你乖乖地去擺台擺凳擺飲料抗餸啦！